今日又到重建中商城庫嘅即係呢個嘅實踐啦。咁今日就有好多障礙啦，所以就做嘅時間唔多。我諗我做嘅時間今日係做咗20分鐘。咁啊有個好消息嘅就係 Apple 認證咗我成為呢個 Apps 嘅表達法啦。咁亦都可以擺上網去賣我創作嘅 Apps 啦咁樣嘅。咁但我創作嘅質量咧就嗰個數量質量就低啲啦，即係其實我諗住一日寫一個 Apps 啦。今日有啲阻礙啦，阻礙咩事咧？就係出門口又攞得大嘢，跟住而家門口又有工程，跟住一出嚟去到圖書館先發現咗，我哋又唔記得帶兩個插頭咁樣，跟住一翻轉頭，今日我一定要做 gym，咁啊跟住就。所以我係做 gym，跟住因為時間關係啦，最主要做 gym 又冇做嘢。但係咧有個好消息嘅，就係起碼啲認證搞晒啦，戶口嘅認證搞晒啦。人哋有女嘅，太頭。咁即係話佢可以咩啦？咁即係話我係可以我係可以即係繼續做啦，因為其實認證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嘢，因為佢本身話收嗰個已經認證嘅，咁佢都快手啦、創手啦，佢都創手快手嘅，呢個都係一個重要嘅。咁而家嚟緊就係點樣去將而家我嘅創意變到現啦，咁呢個都重要啦。咁所以就諗緊點樣去處理啦。邊個脈都好多要過到啦，就爭啲嗰啲渣打動咗一動啦。咁渣打過到一種就咩事咧？就係佢嗰個嘅 system，啲財務 system 咧有 bug 啊之前，咁我轉唔到錢出嚟。咁好彩後尾就都冇事啦。即係如果個 bug 係佢冇錯嘅，有錯嘅都係我錯嘅啫，咁就好大鑊嘅。嗰件事唔係佢嘅服務有問題，係我過往都係利用佢呢個服務去處理我一啲嘅事務。咁佢冇呢個服務都唔係佢嘅錯。咁所以亦都好彩佢嘅服務仲維持到啦，亦都有新嘅私人資訊咗，都繼續可以用到個服務啦。咁就係咁咯。咁繼續啦，即係亦都係記錄低而家我而家發生嘅事啦。